Let's be airy。影咩？影你對身材。機啊！會本身去巴黎，變咗依家去清邁。啊！喺 check in 嘅時候，我先發現咧，原來去印尼嘅國家咧，護照唔滿半年嘅有效期咧，係唔可以出發嘅。咁我係去之前先知道，咁就冇辦法啦。咁於是乎，我哋再重新買嗰張機票，就去清邁嘅。今日都係去啲熱辣辣嘅國家。咁好彩泰國咧嘅護照係唔需要半年嘅有效期。咁我哋就最尾係改咗今日係出發去清邁嘅。有間中菜啦，有剪頭髮啦，有壽司，好多嘢揀。睇下先，我哋啱啱間房咧係有笪污漬喺張床，跟住我哋轉咗間房。臨時 book 嘅酒店。有個 mini bar 仔。隔離雪櫃，送咗2支水，仲有支 pH 8.5嘅水，日本水幾好啊！睇埋個廁所先，光猛企理啊，廁所就都 OK。係我中意嘅雲石 style， 隔離呢度係洗手盤，都幾企理。淨係帶咗印尼插頭，跟住發現咧呢度係有 Type C 頭嘅，可以插電啊，唔使特登買插頭。掂啊！有3腳插啊！呢個酒店。你呢度都有啦，係插晒啱晒。呢度有2個添啊，3腳插，掂啊！驚險重重啊！今日終於嚟到清邁啊！今日驚險重重。我哋頭先咧本身想擺行李去 check in 噶啦，跟住個地勤咧又話好似咧係唔夠6個月有效期嘅 passport 係入境唔到泰國，跟住又打咗個突，最後發現係 OK 嘅，太好了！我哋依家本身係8點半去到機場，後尾等到4點幾嘅機嚟到清邁，依家都9點幾啦，香港時間，用咗1日時間。重新買個機票，驚險嘅一天。啱啱搭咗 Grab 嚟到酒店附近有一間嘅食泰國菜嘅餐廳。我冇諗過咧，嚟到搭 Grab 嚟到呢度咧，竟然係要等位。不過呢間咧係我哋算係睇比較晏收嘅餐廳，好多餐廳喺附近都收得比較早嘅時間。因為呢家都8點半，咁好多餐廳可能收9點啊、10點零。咁呢間餐廳係收得比較夜嘅，11點先關門，所以我哋就決定嚟呢間。點知嚟到咧係勁多人排隊，我哋排咗。佢話排半個鐘咯，但係我哋都排得快嘅，排10零分鐘就入咗嚟啦。咁試下好唔好食先，超多人依家差唔多
依家9點幾啦，泰國時間9點幾都好涼。佢呢間餐廳係冇冷氣嘅，但係感覺都幾涼爽。依家坐低。好大個椰青啊！幾甜喎呢個，都大嚿啊呢嚿。大嚿唔代表多嘅。咁啊係，不過都多咯。幾甜。幾經辛苦，終於食今日第一餐。係啊，第一餐。開餐。點食啊？好辣啊！再一次證明泰國人講唔辣咧係好神。佢話少少辣咯，又係。哇，好辣！呢個都好。一樣嘅。太辣啦！嗌多個椰青，解辣啦！啲啊，好辣！一嚟就死咗火啦！太重啦我哋！篤篤之類，我啱啱食呢餐真係搞唔掂啊！食一次過好啦。對於我哋呢啲咧唔係好食得辣嘅人嚟講咧，呢間餐廳真係有啲 heavy 啊。同埋咧，主要係佢辣得嚟咧，佢啲雞咧係唔嫩噶咯。我哋嗌咗雞湯啦，嗌咗蒸雞啦，佢俾嗰啲位咧，全部都好似淨係俾啲雞胸位咁樣。所以我哋覺得最好食都係嗰一兜嘅菜炒呢一個嘅蛋，我哋嗌咗2兜，同埋嗌咗2個椰青咯，因為真係太辣啦啲嘢啊！所以如果唔係好食得辣嘅朋友咧，就真係覺得呢間就唔係好推介啊，絕對。就呢個係我哋尋晚喺便利店買嘅 protein shake， 一個係豆腐做嘅 protein， 一個係冇乳糖牛奶嘅香蕉 protein。我覺得泰國嘅便利店真係好多 protein 嘅選擇，香港實在太落後了。貴仲有一支呢個係朱古力味嘅，又係冇乳糖嘅 protein。你係覺得呢個位有啲鉗咯，因為佢得2個架仔俾你掛衫，咁如果你洗衫出嚟呢，就冇乜地方晾嘅，就淨係得呢2個架仔俾你可以晾衫。同埋隔離呢度有個不知名嘅裝置啦，我以為可以攞嚟晾衫，點知唔係。我都唔係好發現到佢個用途是什麼。我哋覺得呢個梳化位呢唔係好 user friendly， 因為你見到佢同張呢一個嘅書枱個距離係好遠嘅，即係好明顯呢，佢唔係俾你咁樣坐喺呢一張枱隔離，可以俾你做嘢啊或者食嘢。咁所以我覺得呢個方面又係我覺得酒店唔係好周全嘅地方咯。咁酒店咧係奉行呢個環保政策嘅，咁所以咧咁佢都會提供一啲泡啊、梳啊、棉花棒啊或者係牙刷嘅，咁但係就要問酒店攞咯。咁間房係冇放任何牙刷、牙膏嗰啲嘅，咁但係大家都可以同酒店打電話去攞嘅呢個。搞笑佢個智能馬桶，佢呢個位呢係零零舍舍有個掣啦，可以俾你開嚟沖，可以攞嚟沖屎忽。咁我覺得呢個搞笑。呢度係分咗好多棟，我哋就今次住係第7棟。咁但係佢個泳池呢就係第1棟嘅，咁所以我而家就過返嚟呢邊就嚟泳池同埋 gym room 啦。哇！大家望下個泳池，都幾舒服喎。隔離
birthday boy。南瓜粥，佢好重嗰啲南瓜味啊！落咗油油。所以好香。幾多嘢食，癲啊！仲未到主菜添。朱古力香蕉，雪條咁咯。係咪好硬啊？好似嗰啲。哦，佢雪咗個香蕉嘛。即係好似雪條嗰啲雪包住。啊，不過又係個朱古力都硬。只不過係香蕉咯。係啊，變咗香蕉，搞笑。癲啊！呢間韓國餐廳，我個餐唔使100蚊港紙啦，我嗰個係350蚊泰銖。肥丁嗌咗嗰個套餐咧就550蚊泰銖，都係100零蚊左右，已經食到係勁飽咯。頭先係成台都係嘢食，真係好癲。我哋覺得佢個食物質素係完全對得住個價錢咯，所以如果唔係淨係想成日嚟泰國，淨係食好多泰國嘢啊，想試下其他料理嘅朋友，我都覺得呢個係一個唔錯嘅選擇，同埋環境都坐得幾舒服。佢個門口咧，頭先一去到嚟到呢度咧，我感覺好似去咗間 cafe 咁樣，好有去咗韓國嘅間諜，唔錯。我覺得呢間係抵食過尋日食嗰間嘅雞，嗰間仲要排隊添，我就覺得食一次夠啦。依家我就覺得非常之滿意嘅料理。不過依度咧係冇英文嘅餐牌，都冇中文嘅餐牌。咁如果嚟嘅話咧，就要自己 Google Translate 翻個 menu 咯。咁但係大致上佢都有圖嘅，咁都睇得明係大概個套餐係有啲乜嘢。咁我初初咧本身未入嚟之前啊，咁睇嗰個裝潢咯，都以為會有啲貴嘅，點知睇 menu 係非常之驚喜，真係唔係好貴啦啲嘢食。我覺得清邁個價錢呢邊嘅物價好似甚至乎係比曼谷嗰邊係更加平咯，我覺得係。同埋呢度啲樓咧係比較起得比較矮嘅，所以呢邊咧感覺比較空曠少少啦，空氣都好啲啦，我就會覺得呢邊係舒服過曼谷嗰邊咯。我哋喺韓國餐廳行5分鐘都唔使就嚟到呢間 The Barista 呢間網紅店嘅 cafe， 過嚟飲咖啡，食飽飽過嚟飲咖啡。兩個轉咗杏仁奶嘅抹茶。佢又唔係好甜嘅，OK，唔會話死甜爛甜。係有咩中藥咁樣？很難受嘅樣子。我就覺得啱啱好咯，呢個抹茶，因為我係平時飲好濃抹茶嘅人，我就覺得可以接受。但係你問我最好飲都係堅持都係福岡。不過佢呢間嘅 cafe 我覺得係坐得幾舒服嘅。不過我覺得甜品就還可以，呢一間可以飲佢個抹茶，品係多款式嘅呢間，但係唔係好出色咧。我就覺得啱啱個 roll cake 我覺得係比想像中係冇咁重個抹茶味咯，咁有啲可惜，我覺得呢方面。好口渴，嚟咗買呢個手錶太茶。呢個嗌咗個 vegan 嘅泰 tea， 幾好飲嘅喎，唔係好甜。上次嚟泰國冇飲到，今次飲咗。
去揼骨啊！我哋依家行緊過去，加速啊！加速啊！加速！ 1分鐘嘅。啊！夠鐘啊！癲喎！呢個附近好多鋪頭行，正！呢個黎曼1號附近。發現找龍筋嘅鋪頭。依家我哋按摩個房。10點幾，好多餐廳都收晒皮啊，唯有過返嚟夜市揾嘢食。